喂，夜晚好，夜晚好，小姐，你喺度做乜嘢啊？一個人？喂，小姐，唔好唔理我喎。喂喂，做咩啊？等緊男朋友，我男朋友係啊，約咗人都好夜啦，係咪？咦？咦？一個人冇可愛，一個人冇可愛嘅女仔，我都係啊，喺度行下行下，但係尾班車嚟㗎啦。喂，都幾夜下啦。得唔得？吓？你冇乜精神喎，做咩啊？我邊有咁精神啊？先好唔係，點講咧？難得喺度有乜嘢相遇嘛，係咪先？幾好啊，幾好啊！你哋好難相遇啊！係好咁相遇啊！等緊人啊，男朋友。唔係，男朋友頭先走噶啦。點解啊？你走先。叫低你啊！我哋鬧交。鬧交啊？係啊。但係鬧交都走先嘅，已經幾夜下啦。點算啊？而家？但係尾班車都冇埋啦，真係返唔到去啦，真係都冇辦法。的士呢？的士冇咁多錢啊。係喲。哇！即街拍拖，跟住鬧交，其實咁樣咧就走咗先啦。真係咁快？咁你其實而家嚟緊點樣 P 到 fans 啦？係喲。喂，你有冇正經食飯嘅？飯咧，其實本來諗住同頭先走咗嗰個男朋友一齊食嘅。拍拖咁耐就鬧交，咁樣即係話，所以冇食到嚟。唔係最盤，係中盤左右啦。例如話呢啲咁其實本來睇住食咩啊？未決定啊。但係我咧就食燒肉喎。肉非常之好食啊！燒肉咁問法啦，太貴啦。不過可以請你食飯。咁樣好危險嘅。唔係，喂，突然之間俾個陌生人請食飯。我叫阿果，你咧我哋問到你個名。講生。你叫咩名啊？喂，講我聽啦，快啲啦，拜託啦。係本名嚟嘅。唔係，好嘛，話我知啦。叫你咩字好？我叫月同子去食飯啦，好餓啦啩？係好餓，不過你一個人喺度，你睇，完全冇人喺度。你要坐到聽朝，點啊？完全冇。其實我而家喺度思考緊。會感冒嘅，開始凍啦，天氣越嚟越冷嘅。呢個時候，一個女仔自己一個啲人陪住，真係要小心嘅，唔好俾自己病到，因為感冒會好唔舒服。坐喺度好危險嘅。你點解其實會咁溫柔嘅咧？
你好可愛啊嘛。淨係咁樣。你會要求啲咩？其實有咩目的啊？你覺得我哋需要準備一份回禮咩？因為有時收到人哋禮物，大家都會考慮唔使回禮，所以我想問下你，今次我哋都應該準備唔使用回禮啦。其實我真係好想同一位可愛嘅女仔一齊慢慢咁食飯。我要食燒肉。燒肉太貴啦，頭先咪話燒肉唔得咯，食肉以外嘅嘢啦。雨和子，你飲唔飲酒嘅？其實我中意飲。真嘅，冇食其他嘢啦，一路飲少少，一路食咗好西肉以外嘅。肉以外嘅。肉以外嘅。肯啦，肯啦。哦，你飲咗都酒啦啫。好啊。係啊，鬧交。唔係，其實好少真係鬧得咁大。係喎，食咩好咧？燒肉以外想食咩？想食咩啊？想食咩啦？點算好？好飲得。咁啊，你咁勁，你睇落好勁。你睇㗎，完全唔係。原本其實諗住同男朋友一齊食嘅。乾杯啦！乾杯！乾杯！開動咗。其實原本要點算呢？尾班車都冇埋啦。嗰陣時真係覺得唔係，其實都冇乜嘢咩，一直坐喺度啫。嗰陣時，總之，你哋其實點解會鬧交啊？係咩原因？嗰個譬如話男友大過你啊？係大我2年，係大學師兄。係師兄嚟嘅。大學嘅。哦，係喎。但係好多地方諗法好幼稚，就算係小事，唔同嘅意思做就發脾氣，自己嘅諗法唔如意就會發脾氣。鬧交通常邊個道歉先？之前咧係我會道歉先，但係開始覺得唔對路。係諗啊。佢又發脾氣之後，今次我道歉，我唔道歉，佢嘅態度就同細路仔一樣。誒，真幼稚，真係幼稚，就冇走咗啦。我都嚇親。佢都好遠㗎。嚟呢度真係好遠，完全唔係呢一頭。搭的士都唔得。係咯，又冇錢。咁咪諗住過夜啊？係咧。今日原本，其實我都只係睇住去睇屋企嘅一晚啫。但係尾班車走咗，冇辦法啦。我睇啲尾班車又冇地方住，得返自己一個，就唔知點算。然後咁啱我就出現咗，冇事嘛？冇事。你又鬧交個男友，最近大家個唔開心，你仲唔想同佢和好如初，重新修補你哋之間嘅關係咧？唔使理佢啦。我真係好諗啊！咁其實儲埋好多壓力噶嘛，因為生活上有好多唔同嘅事情要面對。其實頭先都講嘅，我覺得佢真係好幼稚，佢仲細路仔過我，佢真係好識撒嬌，成日都會用咗可愛嘅表情同語氣嘅氹我，令人好難唔心軟。我仲要遷就佢，因為見到佢咁樣，我實在唔忍心拒絕佢。佢真係好識撒嬌，呢啲小動作我都睇得出，我明嘅。
佢只係想我多啲關心同愛錫嘅，呢啲我都明白。係啊，因為如果唔新下嘅話，佢壓力就會越積越多，咁樣唔好噶嘛。嗯？啊，冇？行長唔去咩？其實翻我男朋友嘅，真係。橫掂你今日都諗住唔翻去噶啦。係冇錯。但係你又唔可以喺街度喎。尾班車都已經走咗，始發車又未到，依家我哋唯有喺度等嘅。咁佢哋仲有排先至有車到，真係冇辦法，只好耐心等下啦。係啊，其實而家咁啱有時間，不如我哋再傾多一陣偈啦，慢慢地傾下，大家都可以放鬆下心情，唔使佢趕住走嘅。不如咁啦，我哋可以一邊飲住酒，一邊慢慢咁傾偈，咁樣氣氛都會舒服啲，大家都可以慢慢講下自己嘅睇法，享受下呢個輕鬆嘅時光，你覺得點啊？再飲，係啊。慢慢傾嘅話，冇問題。呢啲地方你成日冇㗎？唔係唔係成日，係咩？係咩？我未飲夠啊。仲有少少。係咩啊？真係咩？我明咗啦，係，因為如果唔新下嘅話，佢壓力就會越積越多，冇噶嘛。喺場去咩？我帶我男朋友嘅。如果唔新下嘅話，佢壓力就會越積越多，冇噶嘛。喺場去咩？我帶我男朋友嘅。橫掂你今日都諗住唔翻去噶啦。係冇錯啊。但係你又唔可以喺街度喎。你翻先嚟讀。係啊。不如再傾多陣偈啦。不如飲住酒，慢慢傾啦。再飲嘅，係啊。慢慢傾嘅話，係啊，完全冇問題。唔係嘅，成日唔係咁成日，係咩？係咩？仲未飲夠？仲有少少。其實你知唔知係咩啊？我明嘅，係啊。其實因為如果唔新下嘅話咧，壓力就會越積越多，咁樣冇啊嘛。學識㗎，認識嘅人反而難抱怨，只會一直累積壓力咁冇啊。走啦。唔去咩？其實我嘅男朋友，反正原本就要過夜㗎啦。真係冇錯，確實冇錯啊。又唔能夠瞓埋幕，而家都冇車啦，仲有啲時間啦。係啊。繼續傾偈啦，繼續慢慢咁啦，飲酒㗎啦，做晒。繼續飲。係啊。仲認為咩？冇。咁樣啊，仲想飲啦？真係有少少。咁樣啊。咁到啦。屌，不過我哋淨係飲酒傾偈嘅咋，係咪？你冇點都好啦，連中酒店有得睇。係啊。仲有得沖涼，又係喎。有啊。咁啦，係咪買得太多咧？
係買咗好多嘢喎。喺呢個時候 cheers。第幾罐？第2罐。係啊，啊，好飲啊！好飲。好正。你同你男朋友拍咗幾耐拖啊？你睇大概半年到啦個時間。係咩？半年咋就已經冇？你好似積咗好多不滿㗎喎。可能因為飲醉嘅，咁啊飲醉咗少少，飲醉咗少少。平時唔會講嘅怨言就會走出嚟。頭先佢哋要幫我保密啊。唔會講，梗係啦。講開又講，你有冇電話？咁結果有個電話。咁啊，結果都係嗰度。點啊？咁啊，講完佢嘅，真係慘啦，太過分啦。哦，咁點算啊？你都仲係中意啊？點講都好啦，其實都仲係有啲雖然咯，雖然唔輪到我講，但係你份人真係太溫柔。太重嘅男仔啦。係嘛？你明明咁獨立。係我太重嘅。我想撒嬌吧。你唔夠坦白喎。想撒嬌，但係又撒唔到嬌。就算我想撒嬌，我而家個男朋友，嬲㗎，唔想被撒嬌，冇份人比較情緒化，就係咁樣。我真係好樂意寵你，因為睇到你開心，我嘅心裏邊都會感到好幸福。所以每次有機會俾你快樂，我都會好珍惜，亦都盡力去做。我真係好想撒嬌嘅。其實你都點呀？撒嬌啊？諗住對方，諗住。你蓋住佢。因為真係非常之讓人感到好意外。你真係好飲得少少喎。我咩？普通啦，仲得。普通話。真係好會飲啦，好似你咁嘅人啦。我愛飲大酒量差。你真係好強啊！佢有啦，飲太多酒，面會變得好燙。有個湯真係要小心啲。醉咗會點啊？真係非常會撒嬌，真係好會撒嬌，真係好似個小女。係咩？一直撒嬌啊！我其實好樂意啊。即係你唔係我男友啊，你知唔知？但係你男友抌低你嘅，呢個真係太扯啦㗎！真係有啲太近啦吧，真係。非常抱歉，聽你電話。可以啦。太近嘅啫嘛。咁點講先好咧？真係好難嘅。你會點諗咧？你覺得咧？會咁過分啊？你居然仲真係鍾意佢啊！但係我都一直寵佢。當佢肯俾我撒嬌嘅時候，我就會覺得，佢係因為鍾意我先俾我撒嬌嘅。所以就係嗰個，咁你想搵個錫我哋嘅人啊，同一個男朋友一齊，有時都覺得好辛苦嘅。如果你淨係識得花呢段關係變成咁嘅話，佢真係佢唔錫你啫，唔係咩？咁樣的確係唔好。係咪？我會錫你㗎。你係男友後補，你都想俾重視啦。你都想俾重視啦，想撒嬌啊！
想撒嬌，咁咪好咯，唔使忍啊。的確係唔想忍，但係都仲係覺得中意嘅，同埋仲有少少，喂，不如一陣間，我想睇下你平時點撒嬌啊。誒而家誒，睇埋你嗰種，我想睇下，如果一個咁可愛嘅女仔同我撒嬌，我會點樣？哦，原來係嘅，你就當係體驗一下啦。嗯，啱實，我會睇實踐，就咁樣會變成咗。好可愛啊！我平時都係咁樣撒嬌嘅。平時都係咁。再望實我多一次，望實佢啊！啊，佢中意咗你嘅咁樣。但我男朋友就算我咁樣，佢都好似咁嘅。嗯。注意，距離太近啦。嗯。嗯嗯。嗯。太近啦，係。忍住唔好嘅。頭先嗰啲唔該幫我講下。唔會講㗎，放心啦。你電話係最後有冇揾你啊？ここ都未嚟啊。いや、まだ見てないです。點啊？果然係咪揾我？いや、やっぱ。真係有啲過分。ないです。広すぎるね。點啊？你仲係中意嘅？どうなの？やっぱでも好き？點講都好，都係好中意。なんだかんだ言って好きって會唔會係なっちゃ即係う。雖然我講有啲奇怪，但係なんじゃない？你份人太溫柔。俺が言うのもあれだけどさ、だって優しいから。你中壞咗男人啦，男呢個人都揾咗。果然係我見得你太犀利，やっぱ甘やかしすぎなんですかね。係，我就係想中意啊。私も甘やかいんですけどね。你唔夠坦白喎，你唔識得多啲嘢，坦白。甘えらんないの？唔係咁嘅意思。係。今の彼氏は甘えても佢都會好似冇啦，いやもうされちゃうんですよ。我なんか結構気分屋というか。可以咁講，佢有呢一面，所以如果係我嘅話，好似你可愛嘅女仔，如果釘我嘅話，甘やかしちゃ就會中你。本当ですか？真嘅。私も甘やかされたいです。我都好想俾人中啊！いつもどうやって甘えるの？你平時係點樣釘人嘅？つきます。其實今ここで。あ、違さうね。すがね。ごめんごめん。真係太突然啦。でもお酒強いですよ。俺？真係飲得喎。俺はなんか普通だよ。そうです好啊！でもなんか飲む你の好きそう。飲落其實真係好飲得飲む喎。の好きだけど弱いです。強い。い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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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もうだってそれ飲得多係熱い。真嘅。嗯，對唔住，酔うとどうなっちゃ你中意點啊？でも酔うと但係最驚會釘人。でもこれ女の子あるある。好似女仔咁通常。係咩？追佢就會釘人。う？いいよ。可以喎，我就でも彼氏じゃないし。あでもほら。でもほら。你男朋友掉低你喎。普通ないでしょ。聞いたことないよね。我未聽過喎。そうじゃない？急に距離縮めるじゃないですか。突然之間拉近。これぐらいにしとこうか。我真係講到呢度。好啦，適正距離で。對唔住對唔住。結構さ、
そうやってぶつかってるっていうか、なんかあ流れ着いたの。啊，例えば、なんか、對，他の男性に目撃其他人そうない。我的意思係，即使你見到做咗咁可怕嘅事情，私のこと好きなのかねってなるのね。まあでもなんか結局私も甘いんで、なんかその彼氏に甘えられたら、あ、私のこと好きだから甘えてるんだって思っちゃうんですよ。うん。だから、なんか本当にあれですよ。もちろん大事にしてくれる人がいいなとか、今の彼氏付き合ってて辛いなって思うことあるんですけど。我俾寵壞咗，結果甘えるだけ甘えてそういう感じになってくるとさ、唔好啲喎。ね、大事にしてくれないのって誰じゃない？それは確かに嫌。我要你當外國人啦。大事にするよ。彼氏志望。聽得佢，ね、大事にさ、されたいじゃん。我想被寵壞。甘えたいじゃん。はい。ないかもし當然啦，確かに我慢はしたくないれない。けど、やっぱ好きだなって思いが。ちょっとさ、ほら一瞬、一家公司，普段どんな感じで甘えるか我知道通常會有幾多定今そう係㗎。而家係啊係啊，なんか感こういう覺俺就好似可愛い子被咁可に甘えられた愛嘅女仔寵愛住。これがね、これが知りたい。但我應該知道，そういう体験みたいな感じで。但是聞きますもん。咁話こうやってこうなります。めっちゃ可愛いじゃん。喂我やったら甘えます。或者好似似翻屋企嘅寵愛。恥ずかしい。もう一回見つめてよ、ちょっと。あー、好きになるよ、そりゃ。你中意中意。でもこうやってとっても今の彼氏はそんなこと女仔近い近い。うんあれ？うんえ？近い近い。あれ？え待っていいよ。你可以攞咗。ますけど。ごめん、びっくり。今日だってなんで今日は只係飲酒啫啦，今日。傾傾偈，其實咧，嚟去到酒店，酒店ゆっくりするっていう。あれ？今日もともとお泊まりする予定だった。反正我呢就要過夜啦。確かに。父ちゃん的にはやる気満々だったわけ其實好想要啊。私、嗰するのかなと思ってましたけど。最近いつして最近冇做啦。係嘛？久々できるのかなと思って置いてかれて。我完全同意你睇法。1ヶ月ぶりぐらい。幾耐冇啦？你講得啱。止まってるよ。ちょっと。咁嚟啦，好嘛？びっくりしちゃったもん。もっと言う。違う唔好啊！困っちゃう、そう聞かれちゃうと。困っちゃいます。俺も我想要で可以先嚟佢。そうなんですか？だって最初に言ったの係呢個目的係咪？いや、你話父ちゃん因為こんな同話你傾偈，等我覺得好開心。你もう硬咗。すごいすごい。好正。どうしたんですか1ヶ月ぶりだ兩個から月冇做啦。どうかなと思って。あ、なるほど。你睇咧？見る別にいいですよ、そんな。